兩位歡迎，好，多謝，唔該晒。我哋去咗國泰嘅 lounge，上飛機之前可以慢慢食下嘢。大家好，我而家嚟到國泰 First Class 嘅 lounge。好似好多嘢食喎，擔擔麵、雲吞麵，呢個就係特選早餐，仲有煎餅 French toast 喎，你最愛喎。我哋叫咗一個中式早餐，另外叫咗一個西式嘅早餐試下。試下先，試下蘿蔔糕好唔好食先？幾好味喎！咁啊，試下炒麵先。正常發揮。哇！靚啊呢個avocado toast，三色，好味喎，好味喎，我都好食過，好似個蘿蔔糕啊，試下有個粥添，加啲薄脆。好味喎個粥。再去第二個區食下嘢。秋葵條喎，正喎，做爆谷。今次我哋去泰國玩幾日。唔該晒，唔該。你先生。擺低得㗎啦，唔該晒你。哇，其實頭先我哋去咗其中一個 lounge，然之後去另外一邊出邊比較開揚嘅位置去食嘅早餐都係好唔同嘅原來。哇，好多嘢食㗎佢有，跟住你睇下呢度有龍蝦 Egg Benedict， 咁有自助區可以揀啲 cold cut 啊、芝士啊、麵包啊、乳酪啊嗰啲咁樣，都幾清靜啊，冇乜人。呢個就係龍蝦 Egg Benedict 啦。